呢一架咧就好勁啊 ，Lancaster 轟炸機，蘭卡士打轟炸機。咁呢架飛機咧，佢主要咧就係重型轟炸。咁就喺二戰嘅時候咧，即係轟炸德軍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度咧，就係嗰對門啊，即係放炸彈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啲炸彈咁大隻㗎嚇，唔係講笑嚇。咁所以咧喺二戰嘅時候咧，佢都立咗啲功勞，即係特別咧係對德軍即係進行呢個轟炸嘅任務。咁所以喺呢度咧都可以睇到呢啲嘅歷史啊，咁多嘅飛機嗱，重型轟炸機。